呢題係2022年 Paper One 嘅第13題。嗱，咁咧佢就話有兩個金屬嘅球體啦，咁就知道佢哋嘅表面面積嘅比咧就係4:9，跟住咧大嗰個球體嘅半徑咧就係9cm。好嗱，咁咧 A part 咧就叫你揾翻細嗰個球體嘅體積啦。好嗱，咁咧記住如果係球體嘅話咧，佢一定係相似圖形嚟嘅。咁所以咧，佢哋嘅體積比咧就等於長度比嘅3次方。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其實咧已經有大嗰個球體嘅半徑啊嘛，咁所以我哋可以計翻大嗰個球體個體積出嚟先嘅。好啦，咁就用公式啦，4/3 派 r 3次方。好，咁啦，計咗呢個出嚟先。咁呢個係972派 cm 嘅3次。好嗱，咁跟住咧，我哋咧就用體積比咧計翻細嗰個體積出嚟啦。細嗰個體積同大嗰個球體嘅體積嘅比咧，就係等於佢哋長度比嘅3次方啊嘛。但係佢俾你嗰個4:9係面積比嚟㗎嘛，咁所以我哋要將個面積嘅比咧先開方咗先，變翻做佢哋長度嘅比，咁然之後咧體積比就要3次方咁樣咯。好嗱，咁咧我哋將佢移一移開。好啦，咁4/9開方即係2/3啦，跟住3次方就變咗做8:27，咁咧乘翻嗰個分母過去啦，咁跟住撳機，咁呢個答案係288派 cm 嘅3次。嗱，咁 A part 就做完啦。好，咁跟住到 B part 啦。B part 咧就話，如果而家咧將嗰兩個球體咧溶咗佢，重新轉做咧兩個 solid 嘅 right circular cones。好啦，咁咧佢就叫呢兩個 cones 嘅名叫做 A 同 B 啦嚇。嗱，即意思係咁樣啦。原本咧就兩個球體，一個細啦，另一個大啦。嗱，我哋頭先已經計咗咧，細嗰個體積就係288派 cm 3次，大嗰個咧我哋都計咗嘅。好啦，咁佢將兩個溶咗，去重新轉做咧兩個空，一個叫做 A 啦，另一個叫做 B 咁樣啦。好啦，跟住咧佢就提到咧 A 咧個高咧係10cm，底半徑係6cm，即係咁樣啦。呢度係10cm，跟住個底半徑係6cm咁樣啦。好啦，跟住另外 B 一個咧，個底半徑係12cm，咁樣啦。好，咁而家咧佢就話有個學生咧就宣稱咧呢兩個 A 同埋 B 咧係相似嘅。咁問你啱唔啱啦？佢哋解釋啦。好嗱，咁我哋想 check 呢兩個圖形係咪相似嘅話咧，嗱，其實我哋已經有佢哋個半徑係咪？呢個半徑係6cm，另一個係12cm啦。咁即係話佢哋個長度比我哋可以揾到出嚟嘅。咁我哋就睇個 base area 啦，base radius，將 A 同埋 B 嘅 base radius 咧個比其實就係6:12。嗱，咁我想 check 佢係咪相似咧？咁一陣間我就會 check 佢哋個體積比，睇下係咪等於長度比嘅3次方啦。咁所以咧，我特登咧就計呢個比嘅3次方。嗱，呢度即係1:2嘅3次，咁就變咗做1:8啦嚇。咁咧其實就只要 check 下咧 A 同埋 B 嘅體積比咧會唔會都係1:8？
如果唔係嘅，咁佢哋就唔相似咯。嗱，咁其實 A 一個咧係可以計翻個體積出嚟嘅，因為已經係有資料啦，有個底、半徑同埋有高啦嘛。咁所以 A 嘅體積其實係計到嘅。咁而 B 嘅體積咧點樣計咧？你就用翻頭先呢兩個球體嘅體積加埋呢兩個球體體積加埋，應該等於 A 同埋 B 嘅體積加埋噶嘛。因為佢將佢溶咗，重新轉做咧，咁所以兩個體積係即係呢兩個加埋個體積係會等於右邊嗰兩個體積加埋嘅。咁如果你計咗 A 體積之後咧，咁 B 嘅體積咧就用兩個球體體積減翻 A 嘅體積，咁咪計到 B 咯。嗱，咁我哋首先咧計咗 A 嘅體積先，咁咧就係1/3底面積乘高啦。好嗱，咁 A 嘅體積咧計到係120派 cm 3次。好啦，咁而 B 嘅體積咧就應該將呢兩個加埋，減翻 A 個體積，剩低咪就係 B 嘅體積咯。好啦，咁呢度咧會計到答案係1140派 cm 嘅3次嘅。嗱，咁我哋就將呢兩個咧數字嚟啫嘛，計個比，出下咧係咪同頭先嗰個半徑比嘅3次方係一樣？嗱，咁咧上面就係120派，下面就係1140派啦。咁個派約咗啦，跟住撳機咧，咁約到最緊係2/19嘅。咁所以呢個就唔等於頭先我哋計到呢個係1:8噶嘛，咁就唔等於1:8。咁即係話佢哋嘅體積比唔係等於半徑比嘅3次方咯。咁所以結論就係佢哋唔係相似咯。咁所以就個宣稱唔啱咯。咁樣做完啦。